好，各位嘉賓，嗱上集咧就大家睇到我呢啲福袋點樣用法，嗱其實就唔係叫福袋嘅，係叫做轉運福袋啊，加個轉運落去。嗱今年呢個福袋咧，呢個轉運福袋咧，嗱就擺喺你屋企或者係鋪頭或者係寫字樓個吉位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入邊咧就有幾個吉位任得你擺㗎。嗱擺咩吉位都要，睇你需唔需要。咁每一個月或者每3日或者每7日去扭轉一下都得嘅，唔使擺緊嘅。譬如我7日後我要發大財嘅，擺嗰度。我7日後個健康加強嘅就要擺嗰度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就要加埋啲嘢入去邊嘅。嗱呢個係轉運福袋咧，係好好用嘅。咁入邊係有咩咧？咁你攞到咪得咯？記唔記得幾時攞㗎？記唔記得幾時攞呢個轉運福袋先？記唔記得？唔記得咧，我提下大家，就係7月12號星期日，記得嚇。首先要登咗記先，登完記就過嚟攞。首先要登記，如果你嚟到現場就先俾你先，登記嗰啲排後嘅，得唔得？因為點解啊？你有誠意啊嘛。如果你冇誠意嘅，打個電話預約嘅係得嘅，但係冇咗優惠啊嘛，冇咗 discount 啊嘛，係咪咁話先？咁所以你如果要攞到呢個轉運福袋翻去咧，咁就跟住就要 OK 啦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因為呢度咧轉運福袋咧係代代都唔同嘅喎，你要抽嘅，由得你抽，不過代代唔同嘅，因為每一代咧都唔同，都好特別嘅。如果抽到佢嘅，你同佢有緣咯，因為我灌到加持噶嘛，灌到頂加持噶嘛，所以全部有佢靈神氣嘅，得唔得？有個氣場靈神氣，嗱最緊要人咧有氣場有靈神氣嘛。點解？早晨，喂，恭喜你馬運亨通喎，恭喜你財星高照喎。嗱呢啲咪攞人哋個靈神氣咯。所以食百家飯、百家香火就係咁嚟啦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去廟你為咩啊？拜個菩薩真係俾嚿錢你啊？唔係啊嘛，最緊保你拜，保你福星高照、好運齊來啊嘛，菩薩賜你個福啊嘛。嗱呢啲咪個福氣咯，咩你個靈神氣咯。等於而家我就攞呢個福袋就係轉運福袋，咁咪擺你個方位度。嗱你要記住我講下，第一唔記得嘅唔緊要 ，WhatsApp 我都得嘅。嗱因為我就太忙，我好忙，因為咧我每一個月咧個月頭更加忙，月中間都忙，因為我要唱經誦經，仲要灌頂加持。幫客人都提升運氣，係嘛？你都大家都知道我幫人做提升運氣係最靈㗎啦，捉鬼就唔捉㗎啦，捉鬼都收咗山㗎啦，得唔得？睇下風水啊，睇下八字啊，或者係幫你求籤問卜啊，幫你解籤啊都得。嗱解籤咧，求籤咧可以